個圈先，好靚喺呢個地方，草。好靚啊！芒草，成個芒草林喺度啊！不過咧，當然就冇琴日嗰啲咁靚啦。琴日嗰啲就超靚啊！不過咧，出邊有個平地、草地都幾靚啊！我覺得上嚟呢度影下相嘅。不過比我想象中唔係真係咁震撼啦。不過都可以影下相嘅。呢度好多紅色嘅葉啦。好啦，嚟影一陣間啦，轉個頭就去我主要嗰個位龍馬瀑布。呢棵紅葉啊，已經見到棵啲靚靚地嘅紅葉啊，幾靚，五顏六色嘅成棵都。跟住隔離咧，哇，好靚啊呢棵！呢度咧，首爾林公園同首爾林站中間嗰條馬路咧，哇！啲樹好靚咯，唔係加上啲光線又靚咧，真係冇得頂啊！呢度就係我講嘅龍馬瀑布公園啦，但係咧係一滴水都冇喎，白嚟一湯。但係啲樹葉又唔係好黃咯，又唔算好紅。我估係一係早嚟，一係遲嚟。過去睇下啦，另外個貪得樹都幾靚。好啦，落雨蟲啊！哦，藍天白雲，五顏六色嘅樹咧，好靚啦呢度。不過就有冇個山景咁啊？呢度最衰呢度係運動場啊，因為運動場都幾靚啊呢度，同埋冇晒水，冇晒啲瀑布，好可憐。